Hello，歡迎翻嚟 Jelly 嘅 channel。今次呢，快閃完香港4日呢，去個 best friend 嘅婚禮做姊妹啦。條片應該出咗噶啦，擺翻喺右上角啦。咁而家翻去呢，就係第一次搭呢個 World Traveller Plus，即係咧 Premium Econ，即係咧高級經濟艙。點解呢？因為翻去程機呢要坐15個鐘啦，同埋呢。我早1-2個禮拜撳嘅時候咧，發現佢咧有一個加399就可以 upgrade 去 World Traveller Plus 嘅優惠。咁平時就係7至到800磅嘅，咁因為佢399咧，咁我同埋我一翻到去咧就要開工啦，咁所以就對自己好啲啦，加咗咧4000蚊港紙就去試下坐呢個 World Traveller Plus。咁所以今次咧就簡單記錄下啦，同埋咧俾大家睇下佢同 Econ 咧有咩分別，因為我翻嚟嘅時候咧坐 Econ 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登機咧，同埋咧，其實仲有幾個 benefit 嘅，就係咧頭先 check in 嘅時候可以排一條快隊啦，就係俾 World Traveller Plus 噶啦。另外咧有2個大篋嘅 quota 啦，咁大家喺香港都可能會買好多嘢，翻英國補貨啦，咁啊可以多個行李去運貨啦。咁第3樣呢，就係而家我哋 boarding group 呢，就係 group 3，咁即係喺 first class 同 business 之後，咁所以就係可以做呢啲登機咯。如果大家係覺得呢樣嘢係重要的話，今次坐嘅呢，就係英航787嘅客機。咁座位咧就係10D，就係 World Traveller Plus 咧最前嗰一行嘅，咁所以有 extra leg room 啦。咁呢樣嘢陣間會再講。咁喺英航嘅 World Traveller Plus 咧就係232嘅座位啦，側邊咧有4行，咁中間咧就有3行。個座位一開始已經提供咗一張被啦，比 Econ 咧係舒適少少嘅被啦。另外有個耳機，抗噪耳機。另外咧有個簡單嘅 wash bag 嘅，裏邊咧有一對可以喺機入邊着嘅襪啦，有一支原子筆，有牙刷、牙膏，一個普通嘅眼罩，最後咧仲有一支 lip balm 嘅，咁就可以潤唇啦。咁因為我喺香港嘅時候咧個嘴唇都爆擦得幾嚴重，所以咧呢支 lip balm 咧出現嘅時機咧就係啱啱好啦。呢一個位呢，我覺得最值得之處呢，一定係前面嗰個 leg room 啦 ，extra leg room 啦。咁起碼呢，我可以完全伸直到對腳先。咁因為我呢都有成6尺高啦，所以呢睇翻 Econ 嗰陣時個位呢，真係完全係冇可能可以伸直到對腳嘅。咁全程呢10幾個鐘呢，基本上都係屈埋啦。咁如果擺埋個背囊喺度呢，更加係基本上就冇得喐咁滯。咁所以咧呢樣嘢對我啲高人嚟講咧，實在非常之緊要。咁另外個 recline 咧，亦都係比 Econ 咧接近多1倍啦。咁喺影片度呢度都見到咧，係接近有30度嘅。咁喺登機之後咧，就會有一杯 welcome drink，咁有水啦、果汁或者係 sparkling wine。咁呢個當然都係 Premium Econ 先有啦。咁另外咧，因為我個位係最前嗰行啦，佢左邊要收埋個電視，右邊咧要收埋個餐台，所以咧相對個位會窄少少嘅，但係仍然咧係會比 Econ 咧坐得闊啲啲，同埋舒服少少。咁但係通常咧上機咧都係唔會睇戲噶啦，都係睇自己 YouTube 啦，或者咧睇下呢個 3D interactive map 咧，咁就算啦。另一樣比起經濟艙唔同嘅地方咧，就係 World Traveller Plus 咧有一個簡單嘅 menu 嘅，咁就可以 show 俾你睇晚餐同埋之後朝頭早嘅餐點啦，同埋有乜嘢 bar 有咩嘅飲品啦。咁但係其實咧食嘅嘢咧同經濟艙其實差唔多，所以咧都係僅供參考。另一樣同 Econ 一樣嘅咧，就係佢嗰個小食都係一包 pretzel 啦，同埋咧有嘢飲。咁餐點方面咧就會稍微精緻一啲啦。咁起碼咧佢係有個別用一隻碟或者碗去裝住啲餐點啦。今次嘅餐點咧就真係咁多程入邊咧最麻麻地嘅餐點啦。咁首先嗰個疑似飯嘅沙律咧係非常之冇味啦，亦都係非常之健康，有幾條紅椒、青椒唔知想點啦。咁另外咧個牛扒主菜咧亦都係
都相當鞋，咁所以呢，大家都會見到我呢，最尾係食得唔多嘅。咁另外個甜品亦都係普通啦，一個檸檬批，咁但係呢就相當淡味，個人呢就不太喜歡。你會見到呢，最尾我都食得好少啫。咁啊，係啦，麻麻地呢餐。不過值得一提呢，就係豪華經濟艙嘅餐具呢係用彼不鏽鋼啦。咁如果係去經濟艙呢，就都係一啲即棄嘅木餐具嚟嘅。咁呢樣呢，就令到佢感覺上稍微高級一啲。可以對比埋呢，我去香港嘅時候食嘅飛機餐，咁佢所有嘢都係用即棄嘅器皿裝住啦，包括一個少少嘅沙律啦，一個少少嘅甜品啦。另外亦都有餅乾同埋芝士同埋牛油咧，俾你搽麵包食嘅。咁其實食嘅內容物係差唔多，只不過咧 Premier Econ 咧就會擺得靚少少俾大家睇啦。咁同埋咧呢一個 pasta 咧，亦都係我咁多程入邊咧最中意食嘅 pasta。咁所以 Premier Econ 嘅食物係咪好啲呢？我就唔同意啦，因為食嘅嘢咧都係有啲講彩數。咁夜晚嘅時候咧就唔需要自己帶牙膏牙刷啦，因為個 wash bag 包埋啦。咁但係唯一一個唔好呢，就係要行去後邊嘅 economy 嘅廁所去廁所啦。咁即係代表要同其他經濟艙嘅乘客一齊逼一個廁所啦。咁所以咧有時都要排2至3個人嘅。去到早餐我就叫咗個 full breakfast 啦，咁另外亦都有一小兜嘅生果同埋一個小嘅 muffin 啦。食物嘅味道都係普普通通啦。咁我去香港嘅時候呢，就係一個蛋餅，咁我懷疑因為呢前面派晒所有嘅 full breakfast，所以就派咗個蛋餅俾我。咁但係其他嘅內容物呢，都係差唔多啦。食埋早餐咧，轉個頭就落機啦。咁今次咧全程機係14個半鐘啦，當中我瞓咗成10個鐘嘅，咁所以今次咧休息都算充足，同埋都舒適。咁所以今次咧加399磅咧去轉豪華經濟艙咧，返英國咧，我自己覺得係值得嘅。最值得嘅一點咧，一定係嗰個 extra leg room 啦，同埋 extra recline。對於我哋呢啲高人嚟講咧，可以伸直對腳瞓咧，係非常之舒適嘅一件事啦，亦都係非常之重要嘅一件事啦。另外值得一提呢，就係因為 Premier Econ 係坐喺 Econ 嘅前面啦，我亦都係坐喺第一排啦，所以呢，做 service 嘅時候呢，會係第一個有嘢食啦，所以相對做完 service 個時間會比較早一啲，所以呢，代表瞓覺嘅時間亦都會多一啲。咁其實呢，接近係多咗1個鐘頭瞓覺時間嘅，對比起我由英國去香港坐普通 Econ 嘅時候，嗰陣時呢 service 都真係相當慢啊！成個晚餐嘅 service 咧要去到差唔多接近3個鐘先做完。至於服務方面呢，我又唔覺得英航嘅空姐或者空少咧態度係特別差。咁如果大家同亞洲航空去比較呢，咁自然係會差少少啦。當然，又或者咧係因為喺英國耐咗啦，咁所以習慣咗英國人嘅服務方式都唔出奇嘅。咁但我又唔覺得佢哋係特別差啦。最後必須要提及呢，就係英航咧出咗新嘅 Club World， 就叫 Club Suite 啦。咁大家見到係121嘅座位排列啦，私隱度咧會大大提升嘅，因為每一個人都係一個獨立嘅空間。呢一款新嘅 Club Suite 咧，暫時就喺 A350 啦、Boeing 787-10啦，同埋咧777嘅客機咧，都會慢慢開始有呢個新嘅 Club Suite 㗎啦。咁如果大家係由香港飛倫敦咧，就可以留意下4月之後咧，陸續咧會有新嘅777客機咧會有呢個新嘅 Club Suite。如果大家係有幸坐到 Business Class 啦，同埋4月之後翻來往香港咧，就睇下有冇機會咧坐到呢一個新嘅 Club Suite 啦。咁我都希望咧有幸咧同大家去開箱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呢一條片咧，同埋呢個簡單嘅 review 咧，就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ubscribe。拜拜。